我哋而家唔係住緊一間酒店，我哋住緊人哋嘅屋，不過係唔要嘅。呢度有個 kitchen 咁樣，跟住有個 washing machine， 有個台啦，呢間屋有個電視，呢個就係用嚟照住，呢度有塊鏡，有個台梳化食，跟住咧呢個就可以用嚟坐，跟住呢個可以踩呢個嘅。我哋上去樓層先啊嚇！好，呢個咧就比較大嘅，呢度有個 toilet 啦，可以洗手啦，有個 toilet 喺嗰度，跟住呢度有個床，不過就冇乜位。呢度咧仲有一個床，呢個係冷氣機，跟住而家到我哋最期待啦。2樓咧就有個上滑梯，下面有個波波池，我哋就一齊上啦。